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阿 Sam 咧就出發帶大家睇一套中山市區嘅一個樓盤啦，而且個價錢咧非常之平啊，同埋咧你買樓佢仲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，總共係23件套，非常之抵買，直接拎包入住，而且個價錢咧又非常之抵喎，8000蚊就可以攞低一套大裝修嘅3房，而且小區仲有泳池添。同埋咧，佢去到我哋呢個搭車返香港嘅車站咧，就只需要5分鐘就可以到達啦。成為業主，佢仲可以喺車站落車，仲送埋你返屋企啊！如果你想去搭車，仲接埋你過去啊！所以返香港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附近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完善。我哋去到我哋嘅萬文匯大型商場，都係5分鐘嘅時間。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而且小區直行大概1公里咁上下咧，就有一個超大型嘅一個生活公園嚇，濕地公園，非常之舒服。事不宜遲啦，咁而家阿 Sam 就帶大家先參觀下我哋嘅航拍，再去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，走。嗱，各位朋友仔，而家阿 Sam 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個樣板間呢度啊，示範單位係實體樓上面嘅87平方，做到4房2廳2個衛生間。呢個戶型咧絕對係物有所值啊，非常之實用。跟住阿 Sam 入嚟睇睇先，入嚟呢度呢間房全贈送俾你嘅啊！你中意做成書房、雜物房又好，係嘛？或者你直接擺張床做得間客房都冇問題。嚟，再嚟感受下我哋嘅客廳，80幾平方嘅客廳，有咁大喎，算係咁噶咯喎，係嘛？如果你人口多嘅，啊，得閒翻嚟住下咧，呢隻戶型咧就絕對啱你心水啦。4間房，嗱，餐廳同埋廚房都夠大噶啦，廚房啊。咁我哋嘅客廳咧，佢都做成咗呢個對流，因為我哋餐廳呢度有窗嘅。同我哋陽台打開咧係對流嘅，呢種戶型非常之舒服，而且目前呢度賣得非常之好嘅，都係呢個戶型啊。咁我哋嚟睇下休息區域係點樣嘅先。嗱，呢度咧就做成一個 BB 房啊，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啊。咁呢度咧就有間客房，同埋再到呢邊我哋嘅主人房。我哋嘅主人房係個套間嚟嘅，咁呢邊咧就有個衛生間啊，乾濕分離嘅，同埋整體嘅空間咧都非常之唔錯嘅，80幾平方，正常嚟講咧你做個3房1廁嘅，佢可以做到4房2廳2個衛生間，呢個型真係不得了啊！3萬蚊首期，3000零蚊月供，單價8888就可以攞低大裝修嘅4房，仲送你全屋家私電器23件套，你冇聽錯啊，係全屋家私電器喎，拎包又可以入住噶啦。嗱，阿 Sam 而家咧就帶你睇埋另外一個戶型101平方嘅大3房啊，感受下對比下邊個戶型啱你心水，好冇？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啱先面世嘅嚇，所以帶大家嚟睇睇。嗱，咁呢棟嘅戶型咧就係2梯2戶嘅，咁佢嘅舒適度咧會比較高㗎嚇，同埋以後都唔使同人哋爭 lift 啦。好冇？嗱，呢個面積咧就係101平方嘅一個3房啦。啊，我哋入嚟一個玄關位，到時玄關位呢度咧仲可以做翻一個好大嘅一個鞋櫃嚟擺放你嘅物品。咁呢度有間房，呢個係第一間房嚟嘅。各位朋友，你感受下呢間房佢唔細嘅喎，你到時擺張米5床，整個衣櫃喺度咧，佢完全係唔會話窄嘅，好嘛？嗱，再嚟感受下我哋嘅客廳啦。我哋嘅客廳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望出去咧，都係睇翻小區嘅園林景觀嘅，啊！而且我哋嘅樓間距咧都會比較闊落啊，會比較舒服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我哋餐廳嘅位置啦。餐廳隔離咧就係廚房。咁餐廳呢度咧，佢做咗個邊櫃咧，就增加呢間屋入邊嘅一個收納嘅空間啦。嗱，再大家睇埋另外嘅呢邊嘅休息空間，
咁呢邊有間細房。呢間細房咧就會比較長嘅，咁佢做咗啲定制櫃啊、床一體咁樣形式嘅，大家可以換一種方式。啱啱好呢度擺個米五床咧都唔使問題，到時再喺嗰度整翻個櫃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衞生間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嘅套間，衞生間咧都比較闊落，同埋做埋咗呢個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主人房空間咧，感受下會比較闊嘅，因為做埋個衣櫃喺度咧，大家見到嘅空間咧都仲係會比較闊落嘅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睇到呢度啦。如果朋友仔有興趣嘅，嗱聲記得聯絡阿 Sam 過嚟睇睇啦，好冇？趁住而家仲有活動，贈送你23件套嘅全屋家私電器，3台空調，主人房嘅床都送埋俾你啦。睇我哋呢個上城南岸咧，絕對冇錯嘅，首期又夠低，月供又唔高，仲送你全屋家私電器拎包入住啊！你肯定好少見到啲發展商咁搏命噶，記得咯喎，有時間一定要過嚟睇睇啦，拜拜。